有一個地方被稱為英國最危險嘅城市。根據2025年嘅數據，呢個地方嘅整體犯罪率比起英格蘭、威爾斯同埋北愛爾蘭嘅平均水平高出57%。佢喺度做咩啊？同時間，佢嘅 Council 亦都喺2023年宣告破產，成為咗英國歷來最大規模嘅地方財政危機之一。咁其實咧，我已經嚟過呢度幾次噶啦。咁但係咧，我覺得嚟到都感覺還好似冇咩點變。今年仲因為垃圾收集工人發起罷工，垃圾堆積如山，街頭上面隨處可見腐爛咗嘅垃圾。市議會宣布進入重大事件狀態。Birmingham City Council has declared a major incident as rubbish continues to pile up on the streets. 截至4月底，街道上面已經累積咗超過21000噸未清理嘅垃圾，相當於6個標準足球場嘅容量。最臭就呢度啦！呢度作為英國嘅第2大城市，點解會搞成咁呢？今集 BBO 帶你一齊走入呢個垃圾城市，睇下呢度係咪真好似網上面講到咁多垃圾同埋情況咁惡劣？行啦！我俾人我曾經都聽過呢個説話嘅，做嘢嗰陣，如果俾人叫垃圾咧，其實唔係咁開心㗎，因為你係一個人嚟㗎嘛，你活生生咁樣俾人稱為一嚿死物，仲要嗰嚿死物咧，仲要係咁差咁唔討喜喎，咁真係你話我一嚿石頭我會好啲咯，但係如果你話嗰樣嘢真係唔係咁開心嘅，冇人會中意㗎。呢排個個都講到呢度咁差，但我知道呢度有一個地方咧係幾靚嘅喎。哇，係好似入面有好多名牌鋪頭嘅商場咁喎。點啊你？係咪帶我嚟 shopping 啊？有冇卡先？伯明翰呢唔係樣樣嘢都差㗎，市中心嘅圖書館係歐洲最大嘅公共圖書館之一，外觀好靚㗎，上到頂層呢仲可以望到城市嘅天際線。政府話要 cut budget 啊嘛，咁圖書館作為公共資源之一，唔知佢而家情況點呢？入到嚟嘅初步感覺，覺得好大、好靚同埋好多層。我喺圖書館見到隻老鼠啊，係我今日見嘅第一隻。呢度咁多本書介紹唔同嘅地方，而家我揀一本，咁咧你哋就帶我去嗰度啊嘛。我而家揀下先，俾啲時間我諗好啦，我要揀呢個。喂，希臘啊，呢個得唔得？岌頭，鏡頭岌頭，自己咁我唔使入喎，而且佢仲有中文書啊。秀色雙面佳人。超級男女笑翻天，哈哈！我的守護者嚇，佢係嚇。睇翻資料，原來呢個中央大廳呢係有玄機㗎。呢個設計想打造出一種知識天井嘅感覺，層層嘅書架圍住咗一個開放嘅空間，好震撼啊！我覺得咧嚟到呢度咧，你望成個伯明翰咧有條運河，真係會有種改觀喎。就咁睇好似都幾好喎，有人仲瞓咗喺草地度，幾舒服咁喎。我而家覺得咧，呢度並唔係好似我 opening 嗰陣時講得咁差喎，得㗎啦。喂，做嘢啊！伯明翰超過110萬嘅人口啊，係英國第2大城市。點解會搞到成街都係垃圾呢？講到底就係錢咯。The rubbish is piling up. 今年3月中開始，伯明翰嘅垃圾收集工人展開咗無限期嘅罷工，抗議市議會削減工資，同埋決定撤銷廢物回收同收集官員呢個職位。咁入面咧，有人咧個人工係會減至冇咗1年少咗8000英鎊。咁其實真係你每個月咧冇咗好幾千蚊港紙咁嘅生活費啦。咁所以其實你咁樣無啦點定咧，你可能仲要養妻活兒㗎嘛。Between the Unite Union and Birmingham City Council over bin strikes have ended without agreement. 截至2025年嘅5月中啦，伯明翰市嘅垃圾收集工人嘅罷工仍然繼續，亦都進入咗第9週。雖然市政府話每日會派出大約90架嘅垃圾車嚟清理垃圾，但係垃圾數量遠遠超過晒佢哋可以應付嘅程度。
市議會亦都提出咗部分嘅薪酬保障方案，例如俾啲部分嘅員工維持原有嘅人工一段時間，又話會安排佢哋轉去其他部門。但係投票中俾97% 嘅工人即時拒絕啦，大家傾唔掂數，工人就選擇用雙手停工，用街道做戰場，用成堆垃圾向制度發聲。但係去到2025年嘅5月中，情況係咪真係咁差呢？都悶悶地開始悶，但係我估而家應該未到係抌垃圾嘅高峰時期，因為而家都仲係中午時間。我哋而家咧就喺 Birmingham 嘅市中心啦，係人流最多嘅地方。咁但係咧，其實係除咗我身後呢個垃圾桶比較滿之外咧，其他地方都係 OK 嘅個衞生情況。根據我哋嘅實地觀察啦，伯明翰市中心嘅垃圾問題唔嚴重啊，更加咧係有垃圾收集工人去收垃圾㗎，所以最起碼垃圾問題喺市中心係冇出現到㗎。同我之前嚟差唔多，唔係好嚴重。咁但係我知道咧，有啲地方咧聽講咧係幾嚴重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準備出發去啦。咩㗎？滴咗啲咩？喂，咩㗎？嗰啲植物附喺植物身上嗰啲昆蟲。OK 嘅，我冇食到落肚都。呢度咧就係 Birmingham 嘅 Ladywood 啦，係一個比較近市中心嘅地方。咁上網睇咧，啲 YouTuber 咧 local 拍嘅，係見到咧周圍係真係好多垃圾啦，而且啲居民咧都係好不滿。嗱，唔講唔知啦，呢一區係全英國最多元文化嘅地區嚟㗎。非白人族裔佔總人口嘅49%啊！值得留意嘅呢，就係呢一度係英國兒童貧困率最高嘅地區之一，同一時間亦都係失業率長期高於全國平均水平嘅地方。而家啱啱到埗啦，就咁睇呢，已經覺得呢度好多垃圾咯。你會見到啲唔應該喺街出現嘅垃圾，牙刷、牙膏、牙刷嘅盒，點解會咁嘅？一套喎。去嗰度你睇下，嗰度其實係一個公共設施俾人坐嘅地方，但係而家變咗堆積垃圾，係而家中午都仲未有人清，係好多紙巾喺度咯，一嚿嚿，即係咦，仲有 M 巾喎，哇呢度都係垃圾咯，咦，黃咁嗰啲，而家咧見到啲排屋門口咧已經擺咗好多垃圾係等人嚟收啦，有啲咧已經係滿咗，佢要擺埋出嚟咯。呢度好悶啊！我已經有少少烏蠅嬲嚟嬲去咯。仲有天氣越嚟越熱咧，嗰個衞生情況再係咁落去，會唔會即係滋生好多即係細菌啊、病菌啊嗰啲咧？哇！呢個好多，我哋而家入去睇下有幾多先。哇！堆到咧高過個人啊！再行前啲，有烏蠅嬲我喎。哇！有啲垃圾袋係開咗嘅咯，跟住哇，佢主要都係一啲冇得回收嘅垃圾咯，但係垃圾入面嗰啲咧就唔知係咩嚟㗎啦。睇下呢個啦，呢個開咗嘅，係啲外賣嘅垃圾，食完外賣嘅垃圾。喺呢度咧，想抌一個垃圾咧都唔容易嘅，因為我唔想隨地拋啊嘛。有冇錄埋啲音樂㗎？因為啲人唔知我做緊咩。呢度咧就係 Sparkbrook 啦。咁亦都係 Birmingham 入面人口密度比較高嘅地方，而佢嘅犯罪率咧都係相對高嘅。咁之前呢個垃圾工人罷工嘅期間咧，咁佢都係有一啲非法傾倒垃圾嘅情況。咁聽到犯罪率高咧，咁其實都有啲緊張。
呢一區咧就係以南亞裔，特別係巴基斯坦裔同埋孟加拉裔為主㗎。穆斯林嘅比例咧就非常之高，呢一度嘅長年失業率明顯高過其他地方啊。同一時間咧，貧困人口嘅比例又係好高㗎。嗰邊咧係幾步路嘅距離就勁多垃圾咯，但係其實隔離就已經有個垃圾桶，空空地嘅都，點解唔過嚟抌？就咁行條街咧，覺得亂咁抌嘅垃圾咧就唔算多，咁但係佢哋啲住宅範圍就屋企前面咧就會多幾個垃圾桶，咁唔知係咪因為佢哋覺得啊冇人收垃圾都唔緊要啦，擺幾個垃圾桶等你儲下啲垃圾，遲啲再等人收都係一個解決方法。同埋喺條街度咧，你會見到好多裝滿咗垃圾嘅垃圾膠袋。今日咧係好陽光㗎，就咁日頭喺度行咧，又唔會覺得治安真係好差。咁不過喺條街度咧，的確係會見到一啲大型嘅垃圾啦，即係譬如啲梳化咁嘅嘢啦。咁但係其實咧，呢啲垃圾咧本身喺英國咧係要預約去揾佢哋去收嘅。咁但係可能因為而家都係罷工期間啦，咁所以冇人收咧都比較正常。我哋咧而家就喺 Small Heath 啦，呢度咧亦都係人口密度相對高嘅地方。咁之前呢度咧垃圾堆積嘅情況咧就係最嚴重嘅。咁但係而家見到呢度都有一個抌垃圾嘅地方啦，都未滿晒。大家都可能睇到一啲眉目㗎啦。小希斯咧都係一個長期貧困，亦都係好多種族聚居嘅地方嚟㗎。呢度見到好多嘅廢車場，都係長期屬於英國失業率最高、收入最低嘅地區之一。哇！呢度勁多咯，好似打完風嚟咁樣咯，個環境係真係咧，你每行一步路咧，都最好望一望自己隻腳冇踩到啲咩。哇！你睇下個車底，直情係叻咕叻咕新年財，跟住梁詠琪將啲垃圾掃晒去梳化底嗰啲畫面嚟嘅喎，即係掃落去就以為見唔到啊！我哋而家喺路中心見到一個冇咗一道門嘅雪櫃啊！呢個雪櫃咧拍唔到雪櫃冷笑話，可能要用呢道門咯，都勉強得嘅，唔係嘅，都得嘅。雪櫃都未算離譜啊！我哋仲喺馬路上面見到米田共啊！喺條街上面咧，真係咩生活用品都有，你睇下 BB 嘅尿布都有，入面係有啲 BB 即係屙完嘅便便。呢條街咧係真係比較多垃圾，我仲聞到一啲酸酸縮縮嘅臭味咯。呢度係臭啲嘅，最臭就呢度啦。目前為止，我哋5月中去到拍攝伯明翰比較窮嘅地方，垃圾問題係嚴重，但係比起之前網上面講嘅，應該有改善啦。喺呢條街咧，大型垃圾就見唔到啦。咁但係呢啲細細地嘅垃圾咧，就成條街都係。咁可能咧，佢哋就清得切啲好大嚿嘅垃圾啦。咁但係呢啲細型嘅垃圾咧，就覺得未咁急啦，就留喺度，就未清得晒住。我哋而家行咗個圈啦，咁以罷工咗2個月，同埋呢度生活水平比較低嘅情況嚟講咧，咁覺得垃圾堆積嘅情況咧係唔係好嚴重嘅啫，至少唔會覺得啲垃圾係周圍掉，周圍都覺得好污糟。咁但係啲人話咧，伯明翰係差㗎嘛，但係差嘅情況又何止係垃圾咧？伯明翰俾人話係差，好多時候同市中心嘅印象有好大關係。同大家睇下，咦，佢喺度做咩啊？拍緊片。表演緊啊！伯明翰嘅 City Centre 咧係會見到好多露宿者，即係或者行乞嘅人。喺 Birmingham 行咧，你係會見到好多起極都未起完嘅建築工地咯。我之前嚟已經見到啦，佢依然係隔咗成年都未起好。伯明翰咧係有70幾個區，咁我哋今日咧就去咗幾個區去做睇下咁樣啦。咁 so far 以罷咗2個月嘅工嚟講咧，喺垃圾方面咧又冇話想像中咁 worse 啦。可能因為都有叫做改善咗唔少。咁不過我覺得如果係真係好似之前網上面睇嗰啲 local 拍嘅片咁樣啦，即係垃圾係周圍啦，成堆人咁高嘅話咧，係即係住喺度會覺得好難頂。咁但係其實都會明白，即係點解啲垃圾收集嘅人員咧想要罷工啊？咁因為你無啦啦咧嗰個收入咧每個月可能冇好幾千蚊，然之後你嘅工作量咧又增加咗，甚至咧唔會無啦啦冇咗份工。即係會覺得係要爭取翻嘅咯，所以好明白佢哋係絕對有呢個罷工嘅權利。就係呢個位啦，
呢個就係我第一次拍 BBO 嘅地方，嗰個 opening 添啊！當時咧，我係咁食螺絲喺度話當年，雖然而家都係冇不過啦。不過咧，我哋而家就喺度啦。當時我都係着住自己織嘅衫啊，今日都係啊，真係咁啱得咁巧喎，冇諗過㗎。伯明翰俾人覺得係差，好多時係因為貧窮啦、治安、社區等等嘅問題長年未解決。但係值得留意，唔係每一區都係咁嘅。咁嚟咗幾次 Birmingham 啦，咁今次再嚟咧，都係覺得冇乜點變，即係佢好嘅地方咧，依然都係咁啦。咁唔好嘅地方咧，又唔會話改善咗啲咩咁樣。希望下次再嚟 Birmingham 嘅時候，所有嘢都會好咗啦，好咗。